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 Vancouver 嘅 podcast。我拍檔 Nicole Chan，咁佢咧就係 base 喺溫哥華嘅移民律師啦。因為我嘅工作啦，會睇好多啲聯邦法庭嘅呢啲個案啦，咁我哋會揀一個有代表性嘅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有兩個目的嘅，第一個咧就係睇下現時嘅聯邦法庭法官點樣演繹加拿大移民法啦。咁第二咧就係通常上得去聯邦法庭嗰啲咧都係有啲麻煩嘅，咁我哋咧就係從中就想學到嘢，咁啊目的就係為咗提高我哋客人嗰個 application 嗰個成功率嘅咁樣。咁今個禮拜揀咗個 case 咧，就一個申請人啦，女士嚟嘅。咁佢咧就去加拿大嘅時候咧，就係 farm worker 去嗰啲農場嗰度做嘢嘅。做下嘢嘅時候咧，佢就失蹤咗。繼而咧，佢就申請個旅遊簽證，想繼續留喺加拿大。佢唔喺個 farm 嗰度做嘢噶啦。咁佢個 tourist visa 係 refuse 咗嘅，佢都唔理啦，繼續留喺加拿大，就去咗 Alberta 咧，識咗佢第一任老公啦。咁樣個老公咧就 sponsor 佢做 PR 啦。咁個 application 未批之前咧，佢個第一任老公就過咗身喎。咁樣咁佢咧就即刻咁樣識咗個第二任老公。個第二任老公係大佢好多年嘅，而嗰個第二任老公個仔女咧都同佢年紀差唔多嘅。咁樣，咁 ICC officer 就有 suspicion 啦，就係話，第一咧，佢就冇去disclose 佢第一任老公嘅情況啦。咁第二咧就係佢即第一任老公死咗，within 6個月佢即刻揾到第二個去結婚。第三個咧，佢哋佢同第二個老公佢係 ICC 邀請佢做 interview 啦。佢哋係但係好似唔好識對方咁樣，而對方嗰啲仔女嘅名佢哋都唔係好清楚咁樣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係過期留喺加拿大嘅，咁所以 IRCC officer 咧就 refuse 咗佢個 application。咁佢咧就係申請司法覆核。咁而法官咧就係唔批佢司法覆核嘅喎。點解咧？Nicole 請教你。So 其實咧個申請人咧就係有少少係想個法官係睇重佢嘅 application 嘅好嘅方面啦。即係佢有啲 documents 係即係我哋個 relationship 係真嘅，我哋係真係愛對方嘅，佢有 submit 呢啲噶嘛。而就係佢嘅佢interview 嗰陣時佢答得唔好咧，佢就想個法官咧就嗰啲咧就睇輕啲嘅咁樣。你可以咁樣了解。咁個法官就話其實我唔可以咁樣做嘅。因為其實係個移民官先可以即係睇你嘅 evidence，然後即係俾你輕或者重呢個 determination，right？咁個法官唔可以咁樣嘅，個法官就係可以話以你呢一啲咁樣嘅 evidence 咧，個移民官可以做到呢一個判斷咧，都係合法嘅咁樣咯，係啦。明白，好。好 interesting 啊！呢個 case 多謝 Nicole 同我哋分享。嗱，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。如果你自己嘅 case 咧，就需要 Nicole 俾 advice 你嘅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我哋好樂意同你安排嘅。咁如果你親戚朋友都想聽嘅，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其他 topic 需要我哋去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